我哋係咪準時開始咧？應該係。係我係咧，我邀請你哋台下隨時發言。冇所謂啦，我哋佢 Q 得我哋開始，我哋就可以開始㗎啦。行過都好過，冇錯過係咪？係吳子君個 slide 係充滿年代感嘅，但係咧而家睇翻亦都不過時。係人才輩出嘅 IF microwave。好大家好，歡迎嚟臨Art Central。今日我哋係公眾日第一個講座。咁我哋而家係會講藝術科技發展與蛻變中的當代藝術生態。順次序由左手邊第一位係 Samuel 啦，另外一位係吳子君啦。再喺我隔離嘅係 Keith Lam。咁佢哋有趣嘅地方，我哋要拍手係，唔好意思。我係今日嘅 moderator 蘇怡，亦都係今屆 Central 創意環節嘅策展人嚟嘅。咁就點解會請3位去做個講座啦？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今年 Central 嘅香港藝術家委約項目，其實係做緊一個我哋而家有一個 term 叫 Art Tech， 即係藝術科技嘅作品啦。咁係侯嘉琪嘅影像雕塑，咁喺 P1 個 booth 嘅，你哋一陣間完咗個 talk 亦都可以去睇下啦。咁就呢一個 talk 咧，將會係一個好 free flow 嘅形式進行嘅，因為佢哋其實3位咧都互相認識大家啦，亦都承先啟後地喺一個叫 Microwave 嘅國際媒體藝術節之中順次序咁樣擔任過 technical director 嘅角色嘅，唔係咁樣順嘅，係吳子君喺中間，我哋去 honour 佢，所以佢會喺呢一度。咁呢一個 slide 亦都係吳子君去預備啦。我哋今日因為係一個嚟自於我一個比較低端嘅人嘅電腦所播出嚟嘅 slide，咁所以就會有啲 technical hiccup。咁我哋一個係 low tech 嘅 art tech 講座。咁我哋而家就喺第一版，咁就係吳子君準備咗個幾屆嘅 microwave 嘅海報嘅，係嘛？係冇錯。多謝蘇怡先嚇。係咁多謝大家嚟啦嚇。今次我揀咗幾張 slide，有啲 slide 咧其實當然係有啲係同我有關嘅嘢啦。其實我想講多啲咧，其實係嗰個situation，係嗰個處境，即係嗰件 slide 嗰件 work 發生嘅時候嗰個處境，同埋有啲係對於我啦，有啲可能對於一個整體個環境希望有啲嘅睇法俾到大家咁樣。咁呢個Microwave Festival 啦嚇，即係好著名嘅。咁其實呢個係其中一個我哋3位都有參與過嘅一個 project。咁其實呢個 Microwave 咧，咁我實際上咧工作即係叫做 Technical Director 啦。咁其實都係幾好聽呢個名，但係就其實咧主要係一個 contractor 嚟嘅其實。咁裏邊都有好多一啲嘅 setting up 啊嘅嘢要處理要做。咁係其中一個我早期即係讀完書翻嚟之後咧幫手做嘅一個，我當佢一個 commercial project 嘅對於我嚟講。雖然佢係一個 art project 咁樣。咁因為我嘅角色唔係太多一啲同創意有關嘅嘢，即係我真係好 execution 咁樣去做。咁所以我就當佢係一個商業項目咁樣。咁同時間咧，即係開咗個公司去做嘢咧，咁我都有教緊書，教緊喺中大啊，喺 Poly 啊，同埋喺城大咁樣。咁個原因就係因為即係揾唔到唔夠食啊！即係其實我要翻教書去賺到錢咧，去養翻間公司。即係嗰陣時嗰個情況係咁樣樣。下一張唔該。哦，原來係咁。因為我哋喺
呢一個前期嘅講座前期嘅討論，其實都有講過大家其實有身兼數職嘅，包括係阿坤啦喺可能係做咗好多商業嘅嘢啦，教學之後啦，終於去喺比較後期會可以做到自己嘅 passion project 啦，或者阿 Keith 佢係同時之間進行嘅，可能係到07年左右你先有自己相對地有用自己名嘅 artwork 啦，咁之後亦都found 咗 Dimension Plus 啦，咁其實係一個 artist collective 嘅，咁而 Samuel 咧咁就啱啱係去年喺藝術中心個展覽係幾時啊？係上年喺藝術中心有自己嘅一個都係就係少少嘅 passion project 啦。咁我覺得有一個好大嘅共通點就係大家都會知道我哋，因為係講緊呢一個藝術科技嘅發展同蛻變之中嘅生態啊。咁其實三位包括我而家做緊一個策展項目，都會覺得有一個可能好微妙嘅一個 struggle 就係藝術科技其實我哋 underline 咗，其實需要一啲技術支援啦，亦都係需要一啲金錢嘅支援啦，所以你會發覺大家都需要一個平台，其實唔止係我哋自己單頭嘅一個作業，而係真係成個生態要有一個 support 先可以做出一啲我哋新嘅作品喎，真係會配合到呢個科技發展，回應到當下議題嘅作品喎。咁我哋所以喺點解會有好多好舊嘅嘢喺裏頭呢？其中一個除咗係溯源之外，我哋發現好多時候 ArtTech 嘅進程喺香港，你望落嚟好似10年前嘅嘢，同而家唔係差太遠。which 吳志君而家 share 緊嘅呢一個 slide 其實係一個佢10幾年前嘅一個項目。20年冇即係2006年同2008年咁好明顯呢個商業項目啦咁嘅樣。咁我其實我從來冇拎過出嚟講嘅呢樣嘢。即係一般嚟講即係無論係我對客或者係喺公眾場合即係講呢度，好少會拎出嚟。咁唔係話我覺得好 shame 咁樣，或者但係都唔係話好 proud 呢件事。咁但係咧，我點解拎出嚟講咧？我覺得因為其實喺嗰陣時候開始咧，我係學咗好多一啲喺公眾大規模嘅時候嘅一啲用互動媒體嘅時候嗰啲嘅處理方式嘅。即係佢唔係淨係好 technical 嘅嘢嚟，其實包括一啲可能係人流啊，公眾對於一啲展品嘅時候嘅反應啊，佢哋嘅破壞力有幾高啊咁樣。咁呢度係學咗好多嘢嘅，其實對於我嚟講。咁同時間佢都標誌咗係咧喺香港呢份嗰個時間開始咧，其實就好多類似咁樣嘅展覽，或者好多啲媒體好 heavy 嘅一啲嘅活動啦咁樣，喺嗰個時候開始。係相對地Keith 可能嘅作品更加多係一個單頭嘅 new media artwork 啦。我哋用 new media 呢個 term 都有少少奇怪，但係其實阿坤係我哋而家好多我哋所謂嘅exhibition design， 特別係一啲 interactive exhibition design 嘅一個執行，你可以叫設計加執行者嘛。我都唔知，好 weak 嘅呢個 project， 一陣啊 Keith 可以講下。係，呢個就係我哋咧而家點解咁多政府機構，我哋其中有呢一個 presentation 有一啲就係關於深刻嘅政府項目，就係而家好興喺一個展覽裏邊加好多 interactive 嘅元素，特別係可能係政府康文系嘅藝術館。咁其實好多嘅始祖都係源自於阿坤嘅。其實唔關我事，唔關我咁啱我嗰陣時即係開始做啫，同我冇乜關係其實。好，我哋 next 啊，唔該。突然間翻到好後啊！呢個係即係我讀書嘅時候咧，其實我讀中大畫畫咁樣樣。咁即係你見到呢張畫咧，其實就你講啲 perception 啊、representation 啊、painting 啊嗰啲啊，呢個唔講咁樣。咁但係咧，對於我嚟講好重要，即係繪畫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開始點嚟嘅。咁會睇到之後佢對我有咩影響？即係我本來覺得佢冇影響，但係後來發現其實有好多嘢都係影響住我。即係做無論係一啲多媒體嘅嘢，或者係做一啲好商業嘅作品，其實都同呢個繪畫當陣時嗰啲諗法咧係有一個關係嘅。咁你哋呢張相有啲 film look 嘅，其實嗰陣時仲係用菲林影嘅，呢個好犀利嘅呢張係。咁好啊 ，next 啊唔該。咁呢一個咧係喺其實喺漢雅軒度展出嘅呢個畫，真係犀利真係。嗰陣時啱畢業冇耐嘅時候做嘅，咁係第一次做一啲叫做媒體類型嘅作品啦咁樣樣。咁我嘅諗法好簡單嘅，其實係Aaron McBridge 啦咁樣樣，佢將佢一啲嘅相將佢變成動畫化咁樣樣，咁投喺一個 screen 上面，一個 canvas 嚟嘅嗰個係一個，咁有一個 corner 咁樣樣。咁其實個諗法好簡單嘅，就係即係媒體內容同媒體載體咧，其實佢係互相影響。
即係我個片本來嗰樣咧，從左至右行，咁但係你投影咗落去一個咁嘅 surface 之後咧，其實佢就行咗入去再出翻嚟。個片我本身冇改過，只不過我改咗個投影唔同嘅 surface 咧，係會令到佢個內容係唔一樣。咁呢一個係之後都好多作品都係或者係商業裏邊咧都會有一個咁樣嘅情況出現。咁亦都係啦，呢個喺當陣時咧應該好少 gallery 咧係 show 一啲多媒體嘅或者係 even 係 video 嘅作品都好少喺啲商業畫廊出現。我想問啫，因為我都有睇你嘅 style 之後，我有 Google 過睇咗 AA 嘅網頁。咁嗰個時候其實係一個 solo 嚟嘅喎，嗰個係咩契機會變成咗？定係可能係一個 solo project 喺一個 corner 啦？會咩契機會同可能要？喺一個冷巷度，好似有個位 show 嘅啫，咩 solo project？係都係一個展示平台。但係我想問呢一個即係其實呢啲係咪都係 projection mapping 嘅技術，定係唔係佢純粹真係一個？你可以當佢係 projection mapping 嘅，我冇諗過 projection mapping。我可以你可以咁講。所以我哋可以帶出一個主題，就係 projection mapping 其實係一個喺2000年前已經出現嘅一個技術嘅term 嚟嘅，亦都真係做得到嘅。好，下一個唔該你。咁呢個我包姐識啊，咁當時畢業喺英國畢業嘅時候嘅作品嚟嘅。咁我拎佢出嚟咧，其實好得意嘅，因為嗰陣時咧其實係即係 analog video 最後一個年代嚟嘅，即係嗰個之後咧已經 analog video 已經係唔再出現，已經消失咗。當然我唔知道啦，當時係。咁個作品本身係其實呢度兩個時，即係其實佢得一橫嘅啫嚇。我只不過排埋一齊，方便啲大家睇。咁嗰個人其實就袋住一個 video recorder。咁我就係企喺個 lift 出邊嗰度影。咁我影完之後咧，個 signal 咧就係 send 過去俾呢個人，佢帶住呢個 recorder 咧就搭 lift 上落。咁所以個 signal loss 係因為佢離開我好遠咁樣，咁佢就會產生個 signal loss 嘅情況。咁好簡單都係，即係個 idea 其實係我用呢啲咁嘅 noise 去描述緊一個空間，描述緊一個architecture 咁樣。咁同時都係一個啲觀看同意識嘅一個隱喻啦。可以下一張唔該你。嗱呢個犀利啊！呢個唔係即係唔係我設計嘅呢個，不過我參與呢個項目啦嚇。好多年前，因為2000都係20幾年前嘅嘢嚟嘅。咁咧你見到咧，其實佢係其中一部分啦。佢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商業嘅一種 project 嚟嘅。佢唔係俾 public 睇嘅。咁佢咧都係呢個係阿 Keith 有參與嘅呢個 project 係啊，好榮幸嚇，好榮幸。秘魯啊！咁其實佢呢種係一個地產項目嚟嘅。嗰陣時咧即係當一個商場佢未起好之前咧，咁佢會有一個咁樣嘅 show。呢個 show 咧係俾啲有機會租呢一個商場嘅人去睇。咁所以咧佢唔係俾公眾睇嘅，而係用好大量嘅錢，即係嗰個 budget 係大得好誇張嘅。咁去做一個 show 出嚟。咁而呢個 show 咧佢係用咗好多唔同嘅元素。因為而家見到一個係一個8個 channel 嘅 video 嘅裝置啦咁樣。咁你喺外邊睇咧，佢係一個 multi-layer 嘅 video，然後你都會行到裏邊睇，裏邊就係一個 immersive 嘅一個狀態睇呢個 video。咁佢裏面結合咗有 immersive 啊、projection mapping 啊、有互動啊、multi-channel audio 啊、有燈光啊、有機械啊咁嗰啲。咁佢成個玩法咧就有啲似係即係觀眾喺一個舞台上面遊走，而佢實際上佢用緊嘅 technology 咧都係啲舞台有關嘅 technology 嚟嘅。咁其實好有趣，我哋睇呢個咧去翻今天咧好多好似都其實仲係咁樣喎，咁樣。即係可能加多咗啲嘢啦，可能加咗個 robotic arm 啦咁樣，或者係加多啲 AI 啊咁樣。但係嗰個本質上咧冇乜點變嘅，即係佢本質上係好接近嘅嗰個情況。同埋由4:3變咗16:9，再變咗做5:4咁樣。咁但係都想問嗰時候嘅 Keith 其實喺度做一個咩角色㗎？我做幾個角色嘅，秘魯嘅角色。第一個咧就係咧，佢有個導遊咧，一路會你一入門口咧就一路帶到你去最後。咁咧個導遊會帶住隻手套嘅。導遊係 virtual 定係真人嚟？咁佢戴住隻手套咧，嗰隻手套咧其實裏邊裝晒 sensor 嘅。咁咧然之後咧，佢想講啲咩嘅時候咧，佢隻手 Minority Report 係啦，Minority Report 嗰陣時 exactly 係攞 Minority Report 個諗法去做，跟住佢就掉咗兩隻手套俾我，喂 Keith 玩啦咁樣，哇幾好玩喎！咁然之後 program 就係嗰個導遊就話我想睇，大家想帶大家睇1樓一撳，跟住就1樓 flat 出嚟好型咁 exactly 真係咁做嘅。嗰陣時我就喺你嘅 studio 北角嘅時候。
咁我就每日戴住個手套就喺度咁樣摸，然之後就 programming 咯。係，呢個就係我嘅主要責任。我想問咧，你哋三位咧，其實係咪都係透過呢一啲，即係阿坤有 properly 教育喺海外教育翻嚟之後就再工作啦，再教同埋有教書啦。咁大家嘅 training 其實好多時候係咪都係 hands on，即係由一個同另外一個工作互動咁樣帶出，即係學習到自己應有嘅才能咧？係，你冇嘅嗰陣時係冇呢啲冇得學噶嘛。嗰時咪有啲嗰啲咩新媒體啊嗰啲冇呢嘅。咪睇 menu 咯，我哋全部都係啊，冇㗎嚇。興趣嚟㗎嘛，睇 menu 係。平時消閒讀物就睇 menu 啊嘛。嗰啲雜人哋擺雜誌，我哋擺一棟 menu 喺個台嗰度。不過呢個都真係其實直到今日都係一個挑戰嚟嘅。咁我哋因為個 talk 始終都同其他我哋嘅項目有關啦。咁就算今日嘅 artist，譬如我哋而家做緊個委約項目，其實都係講緊一個疑難排解嘅一個過程咯。就我哋根本上冇辦法去學。咁然之後前幾日亦都有一啲意外，咁亦都係請教咗幾位啦。咁即係就算直到可能喺推廣資訊科技教育嘅今日咧，學校仍然都唔會俾到一個好全面嘅一個 support 一個藝術家由零到即刻出到嚟去工作，或者可以完成到一個成品嘅。咁所以呢個更加係今日個 talk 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部分。究竟大家係點樣經歷呢個過程，而有想入行嘅人究竟點樣可以喺呢一度殺出一條血路咧？我想插嘴嘅。好啊，你講。因為我見到呢一個咧，我就諗起咧，呢個係一個玻璃房啦。個玻璃房其實上面係啲 UMU glass 嚟㗎嘛。係啦，就係咧，我哋啱啱好似上年喺香港見過一件作品，就係通電透明，跟住或者磨砂。呢個係2002年。呢個25年前嘅嘢。係。即係呢個唔係一個新科技，呢個好奇怪嘅係。即係我有啲驚嘅，見到喂UMU glass 咪25年前用咯，點解大家當新科技嘅咧咁樣？我覺得呢一個亦都係一個有趣嘅部分，就係可能隔咗一段時間，譬如好似而家係興翻 DV 咧，佢嗰個所謂嘅 quote unquote new media 更加多係對於媒體嘅認知，嗰個媒介嘅認知，即係當我突然之間，我原來發現有呢嚿嘢啦，咁然之後我用翻落去，我諗呢個亦都係可能之後我哋可以回歸翻去 microwave 嗰度再講一次，就係究竟呢種前沿支持呢一個特定媒體嘅平台，究竟可以 explore 邊一個面向嘅藝術呈現咧？講翻少少頭先你講話讀書嗰個問題，即係其實大部分同學，即係我諗阿 Kiva Sam 都有咁嘅情況，即係大部分畢業同學其實嚟到好多嘢由頭學嘅，因為學校始終同現實世界有一個幾大距離嘅。咁要完成一個 project 同你完成一件功課個要求唔一樣嘅，其實好唔一樣。咁學校老師未必教 APA 會好啲，APA 會。因為佢係做舞台設計係嘛？個 finishing 係個 finishing 係。我哋去下一個先。係唔該。跟住呢個另外一個都係咁樣嘅商業嘅行為啦嚇，都係地產項目。咁喺香港嘅做嘅嚇。咁咧呢個咧我想講係即係永遠都係嘅，即係其實嗰個成個科技咧技術咧影響住我哋即係做到啲咩嘢咁樣樣。咁呢一個你見到咧，其實係一個即係頭先嗰啲 UMU glass 啊咁樣樣。咁projection 同埋個 screen 咧，咁其實佢掛咗埋一齊嘅，一個結構咁樣樣，佢一齊向後，你當向前行啦咁樣樣。咁其實想做到嗰個效果咧，其實係即係你一路睇嘢嘅時候咧，就嗰個 screen 一路向前行，即係呢個咁樣嘅關係咧。嗰陣時我係覺得好有趣嘅，即係覺得你一個媒體，因為你平時屋企睇電視個電視機唔會周圍走噶嘛，咁睇戲院睇戲會有 screen 你唔好喐噶嘛咁樣樣。咁但係如果個 screen 會喐嘅時候，點樣影響到你睇到嘅嘢咧咁樣樣？咁但係當然去到今天，大家都拎住個手機喺度睇喺度行街啊、搭地鐵啊咁樣樣係冇乜特別嘅。變咗今天嘅時候，大家對於個媒體嗰個動態咧係好比較習慣咗，而家係。我都想點出一點就係客戶，即係商業客戶，特別係樓盤廣告也好，或者係地產項目都好咧。其實佢哋咧對藝術或者叫科技嘢，反而係最包容或者係最想嘗試新嘅嘢嘅。咁可能都可以問翻有參與過商業項目嘅各位，即係譬如阿坤，你將會都會介紹其他繼續有用當年前沿藝術嘅
一啲商業 project 啦。咁其實嗰時候係客 suggest 你去做一啲新嘅嘢啊，定係喂唔係啊？我就係想試一樣嘢，你 propose 俾個客。唔係你點可以咁講嘅嚇？即係當然我係有啲事係想試啦咁樣，但係即係第啲方式啦。即係其實嚟緊睇緊再有兩個 project 咧，即係都係我自己想試嘅嘢。即係你喺藝術裏邊咧，你係冇即係我 at least 嗰一刻咧，你係冇機會，你冇可能因為 budget 試，因為太多錢啦，你要做呢件事出嚟。即係你冇可能，你唔知邊度揾個 funding 出嚟，即係俾你 support 你做一樣咁嘅嘢出嚟。基本上嗰陣時基本上冇可能㗎。咁但係喺商業世界可以嘅，咁佢哋有呢個 budget 去做。咁當然你要諗一啲第啲方法去 sell 啦嚇。咁呢個係我自己暗揀嘅一個做嘅嘢，想試嘅嘢嚟啫。Samuel 有冇一啲咩回應啊？如果冇嘅，我其實有啲 comment 嘅。哦，你講先。因為我自己都係一個，即係我除咗做策展有做 PM，我都發現咧，即係其實有好多技術，特別係啲 new media artist 又好，或者係我想試一啲新嘅可能播放最簡單講緊影像嘅嘢，可能都係揾客去即係做一部分嘅 trial，即係當然係好濕圖咁樣同個客講話，今次其實可以試呢一樣嘢，因為而家個社會最流行係ABC technique 咁樣，咁你試咗之後，你下一次先可以有呢個條件應用喺 artist 度咯，因為即係正如係一啲前沿技術，其實大家係即係嗰種君轉民用嗰個狀態，就係你根本上冇一個錢同埋個能力去 access 啊，咁所以我都會覺得你而家去講好多時候 art tech 其實都要講晒成個生態上，究竟有冇一個另外一個 end 其實未必一定係藝術位嘅一啲人，佢係可以俾到一啲接受藝術 input 嘅空間，令到有啲藝術家啦，或者一啲科技公司啦，或者係一啲創意媒體嘅單位啦，可以試到一啲新嘅嘢，然之後再將佢應用喺自己作品度咯。好深。因為你商業項目好多，所以想好奇。其實試都係其實咧，坦白講，每次做呢啲 project，其實譬如頭先 show 嗰啲，可能咧 say 20年前、10幾年前開始到。咁其實你話，其實呢啲地方好多時都唔 open to public 嘅，睇過嘅人都係好少嘅。咁但係始終做嗰班即係真係商業嗰班，佢哋會覺得啊，有冇啲咩新嘢啊？即係每次都一嚟新 project 就問有冇咩新嘢啊？而其實係冇咩新嘢。即係其實科技上都係源自於嗰種頭先你見到，譬如用 projection 也好、LED 也好，其實都係嗰啲嘅 equipment，但係個空間上點樣可以令嗰件事更加有趣咧，或者個 narrative 上點樣有趣咧，係另一個 challenge 咯。反而所以其實呢一啲商業，即係譬如呢 say properties 嘅 project，咁當然我都有參與過咁樣啦。咁之後到真係開始，譬如呢幾年反而多翻啲，又唔算係自己嘅 artwork，但係又唔算 commercial 嘅，就係我而家多啲參與可能博物館或者藝術館嘅 project 咯。即係可能呢些佢有啲 topics 係關於一啲中國繪畫或者係其他博物館嘅藏展，但係佢都會想 multimedia 嘅東西發生嘅時候，我就可以喺嗰啲地方度試一啲之前我冇機會試，應該話冇錢試啦，或者係一啲我想試嘅嘢嗰度出現咁樣咯，係。反而而家多咗咁嘅缺口咯，係。我哋轉移到下一版。嗱，咁跟住呢個又即係我想講少少就係即係好彩啦，即係我覺得嗰陣時即係我做緊呢樣嘢嘅時候，因為係咁啱，即係呢啲科技啱出現，咁所以有機會用到，亦都有有客有咁樣嘅錢，即係而家已經冇咁嘅情況再出現嘅，即係花一個咁樣嘅大錢去做一件咁嘅事。咁即係我嗰陣時咧就好有興趣對於呢啲畫面分割啊，即係重新個 spatial montage 好有趣。咁咁啱呢個2011年啦嚇，咁啊 LED 咧又即係夠平又夠輕，咁啊做咗個 mechanical 咁樣去一個重新組合嘅畫面咁樣。因為佢喺物理上咧係重新喺度變形啦，同埋對於傳統嘅 framing 咧或者係構圖咧，對於我嚟講係好有趣。因為佢再唔係一個好 static 嘅一個 framing 嘅構圖，因為佢係一個動態嘅形式去出現。咁呢個再之後再做都係喺國內做嘅一個 project。咁呢個就應該係我做過裏邊最大 budget 嘅一個 project 嚟。咁佢但係都係20幾年前嘅事嚟，都係地產項目。咁其實頭先嗰個再 push 啦嚇。咁呢個其實個做法咧就係將即係投影幕本身作為一個空間嘅分割。咁而呢個空間係會產生變化嘅，咁佢變成一個 show 嘅一部分，即係佢唔係純粹係一個媒體。我 show 我個媒體本身係有啲變化，係本身呢個媒體構成嘅空間造成一啲變化。
咁佢好誇張咁啊，佢就即係地下剝咗個窿咁樣，將棟樓藏咗喺樓下。咁有個機械升上嚟咁樣，成個地下係 smart glass 啊，即係頭先嗰啲 UMU glass 啊，成個都係深圳 model 嚟嘅咁樣，咁synchronize成個 moment。咁我想講咧，呢種咁樣嘅客戶要求嘅wow effect 啦嚇，即係我哋即係佢哋叫抓住你嘅眼球，揸住你嘅眼球咁樣嗰啲嘅 effect 咧。但我會形容呢啲嘅spectacular。咁但係睇翻轉頭咧，其實一路咧呢個咁嘅要求咧係冇變過。其實一路都係仲係咁樣嘅，即係我只係要求一個 wow 咁樣，其實唔會要求你一個好深刻嘅一啲嘅感受俾到觀眾咁樣。咁同震撼係唔一樣，即係喺我自己嘅 reading 裏邊，即係 spectacular 同震撼係唔一樣。震撼可以係好深層次一啲嘅，咁唔係一定係呢種咁樣嘅奇觀式嘅睇法咁樣。會唔會係因為咁，所以之後你就會出現咗呢一個比較上緩慢而接近日常嘅自己嘅作品咧？係嘅，有啲關係嘅。咁因為其實呢個係阿 Linda， 即係佢好好啦，好夠膽啊，去邀請我做呢個做展覽。咁呢個第二個 version 嚟嘅。咁嗰陣時第一個 version 喺上環嗰度做。咁其實即係做啲商業項目，佢有好多唔同嘅要求嘅。咁其中一啲就譬如話你唔可以好慘啊，好陰沉啊。或者係你唔可以太過懷舊啊咁樣，佢有啲咁樣嘅唔同嘅要求喺裏邊。咁當然其中一個要求經常會問咧，就係你究竟你可以容納到幾多觀眾咧咁樣。咁當然其實而家都我諗阿 Keith 都面對呢個問題，容納到幾多觀眾咧？呢個係壓力測試最主要係。係啦，咁當然佢期待係越多越好啦咁樣。咁如果一個 show 只能夠容納一個人咧，咁基本上咧係商業世界好難會發生嘅，包括其實政府資助或者你第二啲馬會又好點樣，其實佢要量化咗佢個成果啦咁樣。咁其實人流咧就係一個佢最簡單、最直接、最方便嘅一個指標，去顯示你個作品呢個 work 成唔成功。咁而呢一樣嘢咧呢種 KPI 啦嚇，咁其實我都明白嘅，因為其實你始終可能用納稅人嘅錢，用嘅錢，咁希望係多啲人睇到會受惠會係最好。咁但係呢一個亦都會受影響個作品好大嘅。咁當然作品要容易明白啦，睇完之後大家都好開心啦。咁最好有啲香港文化、中國文化咁樣就一流啦咁樣。咁但係呢個作品點解可以發生做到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原因咧，就係當時係2020年啦，係疫情嚟。咁好順理成章，一個人入去睇係完全冇問題嘅。好。咁呢一個咧係一個總結少少啦，即係其實啱早排講第二個 talk 咧，咁我睇過幾得意喎咁樣樣。其實你睇到本來開頭繪畫作品啦，咁一路落去做一啲媒體，咁中間一部分時間咧就做咗商業嘅 project， 咁到最後之後做呢個車啦，呢個電椅識喐嘅凳啦嚇。咁其實佢有一個某一種程度嘅關係嘅。咁但係好明顯，中間呢一部分咧係純粹嘅商業行為嚟嘅啫，佢一啲都唔係 artwork 嚟嘅，即係對於我嚟講，佢唔係 artwork 嚟嘅。咁但係somehow佢亦都係一個佔咗好重要嘅地位喺我一個成個推進嚟講。但係我覺得佢其實萬變不離其中，都係講緊一啲媒體嘅轉譯啦，或者點樣透過媒體轉譯去構造一個空間嘅。咁因為時間嘅關係，我哋咧會轉向呢一個 Keith 嘅presentation。咁然後其實 Keith 嘅咁啱第一個作品，亦都係講緊媒體裏邊佔據嘅空間嘅，幾有趣啊！等先。喂，sorry 啊，我 close 咗 window，唔好。等先。咪話咗呢個。OK。唔係。哦。佢 stop mirror， 等等先嚇。係啦，好，終於出到嚟啦。係，我哋終於揾到個空間啦。好，我聽到 microwave 呢一個，因為呢個真係好尷尬。其實每一次攞出嚟再播都好，因為呢個係一個好粗糙嘅版本嚟嘅。2007年嘅時候咧，我仲教緊書嘅，
即係響 City 嘅時候，即係阿 Sam 係學生嘅時候，咁咧就做咗呢件作品。咁嗰陣時我係兩 microwave 俾個機會我嘅，因為嗰陣時我係做緊 microwave 嘅 technical director。咁係完全冇時間做作品嘅，即係因為嗰陣時連啲 admission 啊、internship 嗰啲冚唪唥都要 manage 埋啦。咁呢一個咧令到我導致到我咧係近乎係攞咗一段長少少嘅假期去做呢件作品。咁其實咧我呢個作品嘅諗法都真係其實都幾受嗰陣時 master class 阿坤有份幫手嘅，即係做讀 New Media Arts 嘅 master class 嘅時候，咁好多佢以前嘅作品即係好 focus 喺啲 medium specific 或者係即係媒體轉譯呢一個部分。咁所以呢件作品我袋咗個袋嗰度好耐。係我見到03啊，我睇到你啲訪問。係我03年已經諗緊㗎啦，咁但係我直到去2007年先做到嘅原因就係咧，我一路都冇個 skill set。我唔識做 electronics 嗰陣時，咁所以就好戇居地走咗去讀個engineering 嘅 master 啦，咁但係淨係識得計數啦，就唔識整出嚟啦。你可以，你係咪有APRSE 㗎啦？可以簽。係啊，可以。我話時揾你簽得的。係啊，咁但係係啦，即係淨係識計數，咁最後揾咗個 tutor，咁佢原來真係 hands on 嘅，咁就我就問咗佢好多嘢，咁但係最後其實我哋有個Sam 有個同學。Joseph， 咁佢就識少少，嗰陣時識少少，而家識好多啦，即係啲 electronics 嗰啲 mechanics 嘅嘢，咁所以揾咗佢幫手一齊 design 一啲 mechanics 嘅部分。咁正係因為呢一件作品咧，導致到我咧係冇教書嘅。咁因為呢件作品做完之後，我感覺非常之舒暢。我話終於做到作品啦。咁人哋咧又好彩咁樣攞，即係喺其他地方攞到呢啲獎啦。咁就覺得即係好自滿啦，亦都非常之自傲咁樣咧，就覺得喂唔使教書啦，都可以試下啦。咁但係咧，其實咧就世界都難撈嘅。咁所以咧，即係冇教書之後，都做咗好多其他嘢嘅，就包括咗頭先阿坤 show 出嚟有啲 Hello Kitty 喺度，我都做過2年嗰啲嘢。咁嗰啲都係一啲好好嘅 training 嚟嘅，令到我入場擺嗰啲作品咧係 make sure 佢盡量唔好壞，係嗰一堆我唔會覺得即係同你一樣啦，我唔會覺得嗰啲係 artwork 啦。咁即係嗰陣時過渡期係即係做咗好多呢一類型嘅 project。咁但係嗰個 technical 嘅 training 令到我而家啲嘢相對嚟講比較穩陣啲。咁呢個又係另外一個我本來嗰一刻咧，其實 almost 想翻去教書啦。咁因為其實真係好攰，即係做一路做 project 一路 run studio。咁做我記得呢一年嘅未做呢個 project 做緊呢一件 artwork 嘅時候咧，係去咗 Ars Electronica 嘅，係剪另外一件作品。咁咧跟住咧呢個 Japan Media Festival 咧就遞咗張宣傳單張俾我。嗰陣時佢搞咗好幾年啦，咁但係啱啱有 Media Arts 嗰個 category。咁話喂，你呢件作品好似都幾正喎，不如 submit 啦咁樣樣。咁 submit 咗又有個機會又攞，咁變咗就留咗我喺呢度留到而家啦。咁我就一路都冇再好有強烈意識咁樣話，喂，不如都係做翻 full time 老師啦咁樣。但係嗰個時候係 after 你已經翻咗呢個 Dimension Plus。翻咗㗎，我一離開就已經翻 Dimension Plus。咁幾乎係我同我拍檔嘅諗住自己玩好玩嘅 studio 嚟嘅啫。咁結果即係當然都有一大堆 project 做啦。去到最後甚至乎已經變成為一個即係 artist collective。你嗰時候有冇諗過要有啲乜嘢 profit model？ 定係唔係我哋想一堆人？因為我哋聽日都有另外一個 talk 就揾咗 Meta Objects 嘅。咁佢哋就咁啱就 curator 加 tech 咁樣拍埋一齊，咁就一個好 perfect 嘅組合嚟嘅。其實就係一個可以做 technical consultation，另外一個可以直接接埋美術館嘅單。咁但係你去翻 Dimension Plus 嘅時候，個 initiation 就係俾多一個人同你一齊做 work， 定係會一個點嘅諗法咧？純粹係我個拍檔就唔係香港人嚟嘅，我拍檔係台灣人嚟嘅。咁佢嗰陣時就拆好多唔同嘅展覽，有 curate 咗我去佢啲展覽裏邊。咁傾下，大家有共同嘅 mindset。咁本身諗得好舒服嘅就係你拆展就拆展我嗰啲嘢啦，咁樣樣。咁我咪有得展咯。咁跟住我嘅展嘅時候，咁我揾你做 curator 啦。咁呢個如意算盤後來都一直都打唔響嘅。咁因為咧佢臨呢啲 curation 咧又開始大啦，咁又覺得好尷尬啦 curate 我啲嘢，咁第一個已經 curate 到唔到啦。咁另外就係我哋 long 啲嚟嘅，我哋成日都話我哋係。
佢唔係好 curate 到我喺香港嗰啲嘢，我亦都唔係好參與到佢喺台灣嘅 curation，咁好離多聚少嘅狀態。咁但係大家會限定1年至少一齊做一件作品嘅，咁繼續維持嗰個 passion 喺裏邊。明白，所以更加多其實係 Dimension Plus 而家或者係之前都係希望係1年有即係主要係自己做到2個人都共同想做嘅一個心目中嘅作品。係啊，一件真係好自己玩開心嘅作品，所以預算有限。其實有好多嘢未必有好多新嘢我哋未必試到，咁但係即管試下咁樣咯。咁係啦，你頭先見到其實我一路 up 都係佢喺其他地方。即係好少可喺香港展覽，咁呢個真係好大嘅原因，令到我啲人仲知道我喺香港用生存緊。咁嗱，其實我自己咧就覺得咧，最好嗰啲人見到我咧就唔好話啊，我記得啊你做雲嗰個但係呢一個係喺 MOA 當年係一個最 Instagrammable 嘅一件作品嚟嘅。你之後往後亦都有延伸到成為MOA 基本上有擺過你作品都會變成 Instagram viral 嘅一啲。我都有少少覺得對佢哋唔住，即係變咗之後好似要跑。係佢哋有個好 hardcore 嘅 social media 數嘅，我要知道。係。咁但係呢一個最特別就係其實佢剪咗好耐，剪咗1年。係，所以呢一個都係難嘅一個 maintenance，因為都好想聽翻你 highlight 少少呢一 part 嘅 aspect，因為呢個都係多媒體藝術家，唔係新媒體藝術家嘅一個最難嘅一個部分。話說咧，呢件作品其實我13年嘅時候做咗一個一朵雲嘅版本，咁但係咧我做完之後本身要擺響歌德嘅，咁咧但係咧做完先發現入唔到架 lift， 咁跟住咧就做咗頭先嗰件作品，即係 One Day Social Sculpture， 咁就好彩嘅其實，咁咧係去到15年嘅時候先至再將呢一個完整嘅版本擺咗響PMQ 個 Detour 嗰度。咁去到21年咧，對我嚟講先至係呢件作品100% 嘅呼應到我 concept。個 concept 係 artificial 嘅雲同埋真嘅雲，即係個 virtual 同埋個 reality 個 boundary 其實係越嚟越 blur，即係有咗 social media 有咗 digital media 嘅世界之後。做雲端呢一樣嘢。係好老土啦，有雲端咁啊，整嚿雲出嚟。咁我平時啲嘢都冇咁，即係個樣都冇咁優雅，即係呢一個都唔知算唔算優雅。咁講起咧，嗰年其實就好彩嘅都係，因為同一年咧係連續有幾個來自於MOA 嘅項目，但係其實佢係分別傾嘅。呢個咧其實原本應該係喺2020年嘅時候要展嘅，咁但係點解會要調到去2021年咧？就係因為疫情啊呢樣那樣咁樣，臨尾就即係調咗啦。咁所以突然之間有一段時間係 MOA 一邊好白係我嘅作品，一邊好黑。又係我另外一件作品咁樣樣。呢個係 Surrealism 嗰數。係，呢個係 Surrealism 嗰數。咁concept 我唔講太多，咁但係我嘅責任係要回應 Surrealism。咁我就諗緊乜一種而家嘅又或者咁講啦 ，Surrealism 講緊嘅係 conscious、subconscious。咁如果個 subconscious 響因為個媒體發展嘅情況底下有變，或者甚至乎有突變、異變又好，點變都好啦。咁我哋嘅 subconscious 會唔會都變咧？咁樣樣。咁呢件作品咧 ，Artificial Reality 就係講緊呢一個關係。咁已經係一個 AI 嘅作品啦，係嘛？係啊，呢個係 AI 作品嚟嘅。裏邊係我淨係俾咗個 prompt 俾第一隻 robotic arm。咁後邊嗰啲其實係一路 learn 第一個嘅。咁 and then 咧裏邊嗰啲visual 咧，其實就係我叫佢攞咗佢自己附近，即係尖沙咀附近啦嘅周圍嘅環境個地圖個 map， 但係就 map 咗其他地方嘅嘢上去。你覺得佢係尖沙咀，但係佢又唔 exactly， 即係有一種 nostalgic 喺裏邊咁樣樣，但係又唔 exactly 係。咁呢個係呢兩件作品好好彩。等我喺香港有嘢做之餘咧。就係仲知道原來即仲知道我喺香港，因為好多人以為你都唔喺香港啦咁樣樣，係啦。咁我咁樣講好似唔係咁好咁樣，但係我係有少少係想多謝 Covid 呢段時間，係即真係留咗喺香港做咗好多 project。阿坤都有佢嘅Art Centre 嘅一人 theatre， 呢一個都係疫情嘅一個少少嘅
side project 啦。咁但係我都好想問翻，即係嗰時候做呢一個 AI 嘅即係好早期去做一個 AI 嘅 artwork，仲要牽涉 robotic arm。咁嗰個困難係數有幾高，同埋第二就係其實我有去睇個 show 嘅。我初頭係以為你 input 晒所有 data，然之後嗰個係個 choreograph，咁然之後就我冇 realise 其實佢係pick up 咗前一隻手嘅信號，咁樣一齊去有一個學習嘅過程咯。個困難就係第一件事要 convince MOA 先啦。咁佢內容上面其實佢係即係絕對 free hand 嘅。係。咁但係要 convince 佢就係因為我作品我想個 soundscape 係一個好低沉嘅 soundscape。咁但係咧佢那邊廂我嘅間房嘅後邊咧，其實就剪緊一幅好貴嘅龐比度嘅畫。係因為佢要震啊嘛。咁會震，咁佢一路佢哋又好配合咁樣，又調咗啲畫嘅位置啊，或者甚至乎幫手。臨尾你都知道嗰2年其實係 MOA 嘅人潮係好多嘅，因為大家出唔到去，咁大家要揾嘢睇。咁佢哋又會幫手 manage 究竟有幾多人擺得響呢間房啊嗰樣嘢。咁最 challenge 咧就係咧，其實係好貴嘅，係啦，資源上邊，因為嗰陣時 AI 未有 cloud service 啦，係全部行 local 啦。咁所以部電腦已經好麻煩啦。咁啊，另外嗰啲 robotic arms 又要我就買唔起晒咁多隻㗎啦。係。咁啊，所以又要揾人睇下會唔會有 sponsor 啊嗰樣。所以我原本熟悉嗰隻咧，我用唔到嘅。咁你要揾咗一隻咧係我能夠即係一次過攞到6支翻嚟嘅嗰個 version 咁樣。呢一個都係好經常新媒體藝術家會遇到嘅一個困境，就係好多時候最後1公里路其實都要自己去完成。例如即係source 一啲要用到嘅器材啦 ，which 其實好多時候好似即係對於外邊嘅人嚟講係睇落去外觀係一樣，但係其實可能個 programming 已經唔同，或者你已經轉咗個型號，其實已經係所有啲動作原來我做唔到嘅，佢16作、68作各種各樣嘅嘢，亦都有一個最大，其實之後都會想問大家，雖然時間有啲趕大，即係譬如我哋了解個技術嘅困難啦，亦都了解嗰個 intention 啦，但係好多時候喺美術館呢個狀態去展出呢啲新媒體嘅作品，如果唔係新媒體嘅展覽嘅時候咧，佢會將好多技術嘅文字 downplay 到一個希望喺layman 能夠明白嘅水平嘛，咁變咗就會丟失咗我其實頭先有一啲而家先喺 Keith 口中聽到一個狀態咯。咁都呢一個其實都會想之後大家可以分享翻點樣即係喺推廣呢啲作品展出之餘，我覺得更加多係嗰種背後嘅教育，究竟點樣可以做到呢一件事，或者你哋嘅之後同即係因為有問過你哋深刻嘅政府項目，其實點樣可以喺呢啲通過公共項目傳達到呢啲媒介嘅信息咧？我好快速跳過啦，因為我反而想聽下 Sam 啲嘢。咁咧我好即係超快速跳過，因為如果唔係真係有排講。而我諗由19年咧去到2022年期間咧，我哋喺台灣咧幫手 build up 咗3個 space， 再加埋 curate 咗佢哋第一檔。咁呢個係 C-Lab 喺台北嚟嘅，個中文名我唔係好 exactly 記得。呢個係個 Doom 嚟嘅，佢哋已經進化到3.0版本，但係我哋做第1.0嘅版本時候，呢個係12個 meter square 嘅直徑嘅 Doom。嗰陣時啲 projector 仲要擺前邊嘅，臨尾即係其實一開始幫佢哋 plan 呢個 Doom 嘅時候，就已經話啲 projector 要匿埋，咁跟住啲聲要都係匿埋晒啊，即係總之好乾淨咁樣樣啦。咁我哋唔係因為想做個波，然之後就夾硬做咗個波出嚟，而係想有多一個空間，有一個 audio visual 嘅平台，去讓當地嘅人可以再做多啲唔同嘅可能性。即係譬如 VR 嘅 movie， 又或者好似我咁，我哋自己落埋場玩，即係做一啲 audio visual 嘅 performance。咁and then 其實呢個都即係溯源到2009年，就喺 VAC 嘅時候做咗個 projection mapping。咁嗰陣時都好 challenge 嘅，因為香港做 projection mapping 其實係極高難度嘅，好光啊香港。咁喺呢度咧，其實係千辛萬苦。咁 VAC 又揾茶館又好肯幫手。咁但係前邊又係你其實係要全部熄燈呢個。係啦，前面其實係公園管嘅，咁但係公園就話唔熄得燈啦。咁但係咧，佢哋都唔知講唔講得嘅添。
臨尾咧 VAC 同埋茶館嗰啲人咧就好好人，就係得唔緊要，我哋嗰晚嘅時候我哋偷偷地笠住盞燈佢，你都係半個鐘啫咁樣，咁結果就真係用走鬼嘅形式去做咗第一次出現。咁但係我哋做完之後，我哋都知道其實之後好難出現㗎啦。咁亦 projection mapping 真係好，即係香港做，除非你好大成本啦，否則好難做到。咁哇！我真係要跳下先，即係呢個啦，呢個唔講啦，即係響。當然咁樣都繼續講翻 side project 就係、其實啲 side cut 講就係其實你同 C Lab 又好啦，同 EKCC 又好啦 ，even 而家 VAC 都好咧，其實都係一個開荒牛嚟嘅，即係你係嘗試去 utilize demonstrate 俾人睇，哇個硬體可以點用嘅一個人。你可以咁講，但係佢哋本身即係譬如好似國家歌劇院咁樣樣，即係台中呢一個，咁佢本身個 architecture 已經好靚，即係佢係伊東豐雄嘅 architect，咁本身已經係個 form 已經好正。其實我哋望住個地方，就源於係我哋當年喺裏邊個 theatre 做咗一個表演先嘅。咁但係望住佢個咁靚嘅 architecture，我點解唔加個 projection， 然之後加少少 speaker， 其實就已經可以 activate 咗呢個地方。咁啊於是乎佢真係做咗啦，然之後做咗好幾次 curation， 再加自己落場玩埋一份，揾埋阿林峰，揾埋阿林強咁樣一齊玩。咁係啊，你講得啱啊！最後啦，就係開荒牛先。開荒牛嚟講啦 EKCC 就係啦，就係東九。咁咧就即係唔覺意做咗東九嘅 venue partner。咁因為我哋唔係表演藝術團體，咁啊但係東九就係 Arts and Technology 嘅旗艦。咁佢哋都好有用心去做呢一方面嘅作品嘅。咁做 venue partner 嘅時候，我哋就帶咗好多嘢入去啦。咁呢個其實係有少少私心嘅，係我想將啲 low tech 嘅嘢帶入去，咁但係 low 少少 high tech 啦。咁喺裏邊就用一個比較直白嘅方法，就話俾大家知什麼是 media art 或者 Arts and Technology 其實係玩緊啲乜嘢。咁我自己袋搶袋就係我自己對 media art 嘅一啲嘅解讀。或者我覺得 media art 應該用啲咩呈現，尤其是喺個劇場嘅時候。咁第一就係頭先嗰個一種媒體嘅轉譯啦。第二個就係 media art 好常做到，或者我哋都常用到嘅方法，就係將個維度去改變，即係將個線性嘅維度去改變。咁我喺呢一度就直頭係 live 咁樣將個線性嘅維度去改變。咁同埋實體，我令到佢可以上去。或者升上去另外一個空間嗰度做唔同嘅演出，但係你望緊呢一個演出嘅時候，同時間你又見到一個 distort 緊嘅 time space。咁開荒完㗎啦，其實我已經咁，因為東九冇咗 venue partner 呢一個制度，咁所以我哋完咗呢一套，同埋啱啱做幾個禮拜之前一個 audio visual 嘅 performance，咁我哋已經完成咗個責任。感謝，但係呢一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即係你話喺 EKCC 開嘅時候，希望帶一啲比較 low tech 嘅嘢。咁我哋正點出一點，其實就係新媒體藝術唔代表淨係講緊新嘅嘢，其實更加多係一個媒介溯源啊，或者關注媒體嘅本質啊。我諗呢一啲都係我哋喺香港裏邊相對地缺乏有 mention 過嘅部分，即係大家知道我用 DV 機，但係你唔知道 DV 機72.576佢天生嘅特點，你用135相機，然之後你亦都唔知。咁但係其實呢啲正正就係新媒體藝術應該會 keep 住會嘗試嘅部分，或者係點解而家去到2026年突然之間我哋又去 explore 翻呢啲low res 嘢咧？咁即係我哋而家就有Samuel 嘅 slide 啦。大家好。Sorry。好，咁因為我今日揀嘅就主要係 for 傾偈嘅，因為有一啲係可能同阿 Keith 有合作過，或者同阿坤合作過嘅，或者係原來啱先知原來阿坤，我哋三位都有做過 microwave 嘅一個香港新媒體藝術節嘅 exhibition design 加 technical direction 嘅好長啊，嘅工作咁樣，係啦，咁所以我覺得用呢個開始，我覺得係比較有趣嘅，因為頭先我講過，譬如話讀書嘅時候，可能阿 Keith 嗰時做老師啦，然後嗰陣時有參與過 microwave 呢個展覽嘅一啲小幫手咁樣啦。咁到畢業之後，又到阿坤嘅公司去工作啦，咁又特別認識咗更加多嘅 technical 嘅一啲點樣實踐咯，係啦，或者點樣係令件事更加 solid 啦。
咁所以到好後期嘅時候先2015年先係我第一次真係完全做嗰個 microwave 咁樣嘅。但係嗰年係比較，我記得係唔多 artwork 嘅，我記得好似咁非常之適合我第一次做啦咁樣。咁所以喺嗰個過程裡面其實都係好艱苦嘅，因為其實都係好多時大家都唔知，其實 microwave 係每年大概10月、11月嘅時候喺香港大會堂度嘅一個 New Media Art Festival。其實係其實真係唔多，亦都好有代表性。而每年大概有7件至8件嘅 media artwork 啦。咁喺嗰段時間由我第一年做到我做 total 做咗8年，其實每年做 set up 8件或者9件嘅 artwork，其實加埋已經差唔多成100件。即係幫唔同嘅 artist， 世界各地唔同嘅 artist 去做又好，幫 local artist 去做又好，其實已經係到最尾嗰年已經起碼都叫做得即係會順利啲啦咁樣係啊。咁我而家冇做㗎啦，係啊，已經交棒近呢俾下一幾個人啦。年冇做，係啊，其實可以去再下一頁，再下一頁，係啦，呢個有個 video 嘅應該係有冇啊？文不足啊！嚇？哦，唔緊要，由佢咯，唔緊要，好唔緊要， sorry 啊！唔緊要，唔緊要，唔緊要我。哋係啊係啊 technical 好多。係啊，唔緊要唔緊要。係，咁所以其實到我做嘅時候就係每次去 set up 唔同嘅 artwork，然後去，因為佢譬如有時，尤其 Covid 嗰幾年係啲 artwork 嚟到個 artist 嚟唔到嘅，因為 Covid 啦。咁搖佢開住個 Zoom，然後去幫佢 set up 一啲咁高科技嘅嘢咧，係非常之 challenging，亦都係痛苦嘅。咁所以調翻轉係因為嗰陣時咁多呢啲嘅訓練，反而令我而家去做嘅 project 更加 solid 咯，起碼話唔好壞先咯，咁樣咯，係啊係啊係。咁就係啦，咁呢個 microwave 係其實我哋大家可以討論嘅，你可以講下分享下 microwave 嘅經歷，係得唔得你講？哦得。我哋權限解決咗啦。呢個係2017年，嗰年係非常之打卡入寶啊，因為啲 artwork 嘅分成係有係啦，咁所以每年嘅 exhibition 我都即係喺個展覽嘅設計上面，其實都有啲跟翻當年譬如 Joey 策展人佢嘅 concept，然後再去做一啲唔同嘅 design 咁樣。咁嗰年我記得係比較 technical，亦都比較巨型嘅，有日本嘅 Tasco 啦，呢個係有香味嘅鋼琴嚟嘅。呢一個係當年排大隊啊，我記得。係啊，排到喺婚姻註冊處嗰度嘅好似。然後有呢個係另一位 artist 啦，好似德國嘅 artist 啦，台灣嘅 artist 啦。然後有 Zach Lieberman 啦，我記得係啊 Zach Lieberman 啦，亦都大家好趨之若鶩去打卡嘅 Lolotech 啦。咁嗰年係比較 challenging，因為每一件都好大件，而大會堂其實係有翻咁上下年紀嘅啦嘛。咁去做一啲 new media artwork 係簡直係過分，我覺得係咁樣咯。但microwave 都繼續有用大會堂去係啊，好，所以好嘅一個勁嘅情懷，我覺得係好難。係有即係佢完全唔係一個做多媒體甚至乎正常展覽展示嘅一個空間。嗰個 technical challenge 係好大嘅。咁順序再落去啦，跟住同時間我有同唔同嘅香港唔同嘅institute 去合作嘅，譬如都合作，即係去參與去做一啲唔同嘅 artwork，譬如呢個係 PMQ 嘅 Detour 啦。咁嗰陣時就唯一一個諗法特別在於係唔係純粹真係純或者 media art 或者 interactive， 係想似一個 science fiction 嘅一個 speculative design 去模想翻。若果一間賣空氣嘅鋪頭係點樣呢？咁樣，咁所以做咗個用咗佢其中一個鋪位變成一個 pop-up shop 去賣嘅空氣咁樣咯。咁所以係佢冇一啲好所謂高科技嘅成分，冇乜點 programming 或者係一啲好複雜嘅一啲sensor 或者係一啲 network 嘅東西。其實係真係想用嗰個空間變成一個好似科幻小説嘅一個情景比較多啲咯，係啊。然後都好牽涉後期我嘅創作咁樣，係咯。之後就呢個要講啊，呢個係啊，呢個係 microwave 之前我係做咗呢個先，嗰次係真係好 challenging，因為個 line up 實在太強勁啦，有頭先有和田榮啦，有大圖啦，有阿 Keith 啦，有黑川良一啦，然後有好多。呢單嘢個開始都好黐線，我想講。喂，我真係唔好意思，真係要插嘴。點解香港到而家都仲未有一個叫 New Media Festival？除咗 microwave 之外，即真正即有個局去主導嘅嘢，我記得2012年嘅時候去
喺深圳嗰度做咗一個 festival 嘅評審。咁跟住即你知啲評審就即係喺內地嘅評審就亦要食下飯咁樣。老師。咁啊跟住食下飯之後咧，無啦啦個市長喎，不過埋嚟啊，你覺得即當然用普通話啦，係啦。咁啊，你覺得深圳除咗做建築雙年展嗰陣時候建築雙年展之外，仲做啲咩？咁我真係亂咁噏啦。咁我就話，咁梗係新媒體藝術啦。咁樣，咁跟住佢隔年真係揾我喎。咁我跟住就即刻揾晒成班好朋友兄弟姊妹咁樣就做咗呢一個出嚟。係啦。咁佢哋一路維持到去2020年嘅。係啦，臨尾就因為轉咗人，所以就冇再做。但係佢哋而家整個城市都係新科技之城，已經唔需要 festival 咁細嘅一個環節啦。但係嗰陣時嘅 challenging 嘅話係首先兩樣嘢嘅，第一樣就係個空間啦。佢係一間準備要拆嘅玻璃廠嚟嘅，係離譜啊！嗰個容爛嘅程度。呢個我又插嘴啫，因為咧我哋去睇嘅時候嚇死我哋嘅爛晒嗰個玻璃廠。爛嗰埲牆係掛唔到任何嘢㗎。但係就好彩，我哋入場之前咧就拍咗套戲，咁嗰套戲就叫做《美人魚》。係啦。咁咧就即刻就裝到靚晒，咁我哋又唔係好使搞好多嘢就入到去咯。係啊，但係現場都我記得臨開之前嗰晚係漏水、跳咗電啦，同埋燒咗我件作品。係離譜，係。但係呢個係一個我嘅即係最初真係做一個藝術節嘅，同埋尤其另一樣即係有一啲 artist 佢哋去做嘅時候真係好仔細，尤其係。因為譬如真係做呢個 project 嘅時候，先開始發現technical writer 嘅重要性咯。我 technical writer 超級重要，冇 technical writer 你會好似開盲盒咁樣，同埋都係翻去其實你要做一個新媒體展覽，甚至乎係你 include 一個新媒體作品，要有一個 mindset 係佢有 maintenance 㗎，即係佢唔係就咁掛喺度，即係你仲要經歷可能藝術家以外其中全部團隊嘅溝通。咁呢個係非常非常重要嘅一環，好難喺即使去到今日 even 去到可能其他嘅機構都好難做到有嗰種穩定地去維持新媒體藝術家嘅作品狀態嘅一個 level。呢個亦都係點解會講即係帶大家嚟今日個 talk 嘅一個主要原因去分嗰啲嘢。每年 microwave 我每年要睇10份嘅時候，就會發現呢份係professional 嘅。即係嗰陣時做，我唔記得日本 artist Iwata 定係邊位，應該 Iwata。佢有粒螺絲幾粗同幾長，佢一定要指定嗰一隻去用。咁嗰時就學識真係其實要做呢啲嘅時候，就唔係好白紙咁樣隨便就做咁樣咯，係好多嘅 planning 啊咁樣，係跟住再落就係啦，呢個就係到呢個同阿君啊，做。咁呢個就係我就真係完全係 technical 嘅成分，因為可能咧 say 器材上啊，或者係嗰個裏邊嘅 equipment 上，我係協助阿坤同埋 Vivi， 即係另一位 artist 啊，咁樣喺大館嘅 F Hall 做嘅一個show 嚟嘅咁樣。咁我覺得點解會揀呢個出嚟講？因為其實好少機會係，即係可能咧大家去睇 festival 或者睇展覽都好，其實大家感覺好 free flow 㗎嘛。但係佢係 somehow 嗰一次係有少少似我哋以前去做頭先property 商業嘅作品嗰種。by appointment 而好似一個 show 嘅成分，然後同時間個空間裏面係有唔同嘅 audio visual 嘅 effect 或者 equipment 點樣去變成一個 journey， 我係覺得係有趣嘅，喺一個大館呢個地方發生咁樣，係。同埋我覺得個 back end 最困難其實係反而係物理，因為我都有聽到背後嘅故事，其實係佢哋嘅物理上邊嘅限制，令你哋 projector 都有好大嘅限制嘅。都係，同埋嗰個地方，我哋嗰陣時係第一次有 projection 嘅。用喺 F Hall 裏面咯，係，所以當其時係都幾 challenging，係。阿坤有冇補充？我就即係佢哋用咗啲好貴嘅嘢。係咁樣咯，係啊，所以就係咁啦。然後就呢個都係 Covid 臨 Covid 之前2019年嘅時候，原本個作品係 IVA 先嘅，即係亦都係香港 media arts 嘅搖籃啦咁樣。然後之後就去咗 Tokyo， 然後有個 show， 然後就嗰個 show 亦都係同阿坤一齊去參展嘅一個 group show 嚟嘅，有香港 artist， 有日本 artist 咁樣。咁嗰時係啱啱準備 Covid 嘅時候咯，係，亦都係頭先阿坤有 show 嗰個車嘅時候，拎到過去一齊去 show 嘅一個展覽，係。嗰個咪 Tokers 嘅一個展覽。係 Tokers 係啊，即係嗰棟樓有3層，然後就阿坤嗰個喺頂樓咁樣，我記得係嗰架車轉。咁呢一個大家廣為人知。
我做之前其實我唔其實我唔知，坦白講，即係去過一次，即係 M+ 其中一個地方一間房咧叫做 cabinet，即係好多人其實可能去睇先，可能好多時會經過見到就冇咗啦咁樣。咁嗰陣時到佢真係 approach 我哋，即係我哋傾點樣去，因為佢本身已經開 M+ 嘅時候，佢已經有㗎啦。其實講真，佢原本 concept 係非常之厲害，佢個後面有你見而家有3塊層板啦，左右兩邊其實係掛住唔同嘅畫，然後每一邊後面有20幅，大概20幅嘅展板，而佢每隔2個鐘係 mechanically 係會換嘅，而係換嘅過程其實好靚，但係佢每2個鐘只會有一次嘅撞到嘅啫咁樣。咁所以其實到我哋去，因為佢當其時已經開咗一段時間，亦都有啲嘢想去 upgrade 咁樣，咁我哋就去幫佢諗究竟成件事點樣去 approach，因為其實係想似一個形式裏面喺 M+ 裏面有一個，即係唔係純粹 interactive 講啊呢幅畫邊個畫嘅，呢幅畫邊個畫嘅，其實係深刻以一個 game 嘅形式去介紹唔同嘅 artwork 之餘，係一個少少 visual practice 咁樣咯，係啊，咁所以其實佢係一個 game，但係又唔完全係有 winning and losing。而同時間其實點樣可以令觀眾去對展板上面嘅 artwork 有多啲了解咧？咁嗰陣時係都呢個亦都係我做過最長嘅 project，差唔多成18定19個月先做到第一個 game， 然後另外再做第二個game software， 然後咁嗰陣時亦都同 M+ 嘅 learning team 啊，譬如即係好多謝 Dorian 啊，咁佢哋一齊去傾究竟點樣去令件事更加有趣咧咁樣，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做咗一個比較深刻啲嘅 project 咯，係啊。咁係頭先有講過，呢兩個係其中 MOA 係我呢排比較多嘅一啲做嘢上會接觸到嘅博物館啦咁樣，因為好多時佢有啲 topic 係真係唔係完全 media art 嘅，可能咧真係呢個係 Titian 或者之前係 Sensu Renoir 嘅一啲畫喺 MOA 裏面發生，然後當然近呢幾年係更加想多啲 media 喺裏面發生到嘅咁樣。咁不限於純粹一個 touch screen 去介紹，就係講啊啲畫幾多年畫嘅，然後做啲乜咁樣。但係比較多係似一個 experience 嘅一個體驗形式去講裏面嘅 content 咯。咁所以係都幾開心係可以同一啲唔同 curator 一齊合作啊，然後去諗裏面個 media 唔係因為有錢，因為要有所以有，而係將嗰件事係 blend in 埋喺個展覽度，即係唔需要話喺個展覽裏邊突然之間有一間鏡房你打卡啦咁樣，又唔係嗰啲，咁所以就係好有趣地點樣可以令件事 blend in， 然後我係只一定要堅持喺一個配角形式去輔助個展覽咧咁樣，呢個好 challenging， 每次都要做嘅工作啦，係。咁係啊，呢個就好快講完嘅啫，呢個係啊，呢個都係。唔係呢一個自己嘢，所以你應該俾多啲時間講。呢個都係上年，因為咁多年都冇乜點真係做一啲自己嘅創作咁樣，所以就 base on 之前嘅，譬如咁多年裏面都因為花嘅時間同精神都多嘅，反而係上年開始係真係會有一啲嘢想試下做，譬如呢些可能遇到一啲，譬如頭先講商業嘅 project 或者係 even museum 嘅 project， 可能 approach 咗一啲嘢其實實踐唔到，或者佢哋唔想去行呢個方向，咁我到我自己去做嘅時候就想試一啲之前累積落嚟想試嘅嘢，亦都係一啲同頭先 PMQ 個 project 咁樣係一啲 science fiction 少少嘅方向去講一個好老土嘅故仔咁樣咯，係啊，呢個就喺上年喺 Art Centre 嘅包氏畫廊度做嘅第一個真係個人嘅展覽咁樣，係啊。但係都好明顯睇到有一啲之前可能 MOA 啊，或者係同 M+ 啊佢哋嘅嗰啲所謂嘅叫交互程序啦，咁、然後可以融入到喺呢個展覽當中，因為我有去嗰個展覽嘅，亦都覺得好 impressive，有 set 到去 IG 嗰度，即係點樣去 gradually 吸引人去互動啊！我覺得呢一個互動好難，其實好多時候因為啲人打卡，但係佢唔會真係同你玩個 game。即係嗰個 engagement 嗰個感覺好強，然後去到最尾話，最後嗰個 content 其實就係間房裏邊有個人仔拿住一個超級細嘅舊 iPhone 喺度最 low tech 咁樣去睇緊一個 nook，即係我覺得嗰個反嗰個 twist 係非常強嘅，亦都有講翻即係我哋喺咁多新媒體背後嗰個想像去講一個故事可以有幾多元化。
係頭先嗰個人咧就係、其實我係 3D scan 咗我本人，然後我就 3D print 咗自己出嚟，然後瞓咗喺包氏畫廊間房度，其實就係咁，係因為啲平時唔會有機會試到嘅一啲technology 咁樣，係啊，同埋頭先你講 interactive 嗰個都好，因為譬如即係今日即係當傾偈去講嘅時候，其實 media art 好多時就係、你要互動啦，我掂埲牆你有朵花彈出嚟啦咁樣，咁但係而家就係、反而去到呢個位，我反而盡量搣甩呢樣嘢多啲咯，而唔係為咗要互動而互動咯，係就係、咁。有冇啲咩？時間亦都差唔多，睇下大家有冇啲咩想講嘅部分。台下有冇觀眾想傾？想打電話先。即係有啊。即係有。俾佢得㗎。哦，俾佢得㗎啦。係咗你喺，唔係我可以揾翻嘅。係我哋其實因為你嗰陣時咪話有個 research，係其實嗰個有個 art ecology。我可以少少咁樣講，係其實咧嗰個好有趣嘅，嗰個係一個 background story 嚟嘅。咁嗰個 research 係嚟自於 Serpentine 嘅。呢一個就係點解我會有啲時候會講翻點解會有商業項目啊？點解會有可能 microwave 咁嘅嘢啊？或者點解會有呢個互相 support 嘅機制？嗰個咁長秋秋嘅一個 Serpentine report 咧，佢其實有幾個 key 嘅重點，就係講藝術發展，特別係 art tech 嘅發展5.0啦，嗰個叫 art ecosystem 5.0。咁佢唔係一個單靠藝術家本人嘅，佢係更加多係可能機構協同啦，同埋講緊就係 R&D 嘅時間好長，變咗就係更加多要有商業機構嘅相處，積極嘅加入或者相處。咁嗰個即係因為好多時候大家特別喺藝博會期間就會講呢啲嘢好商業。或者我哋見到藝術家接商業項目就話：哇！呢啲係商業 project，真係唔 OK。咁但係其實就係正正嗰個 Serpentine 嗰個 report 講緊一啲最簡單嘅部分，就係現實地呢一個媒體嘅結構，呢個媒介作品嘅結構需要其他地方嘅 ecosystem 去支持，而個 ecosystem 唔止係藝術界，而家對於藝術嗰個所謂art ecosystem 對於 art tech 其實嗰個 pool 要更大，亦都需要 engage 更加多。哦，點解我會 highlight 翻學校，亦都係佢其中一個 point，就係講緊點樣喺教育方面去協助。佢嗰時候都有 mention 過，唔關大學事，更加多係關於可能係 share platform，或者好似喺美國，即係 let's say 你如果你係做雕塑藝術家，可能會比較好啲。佢有 artist guild，咁佢會教晒你即係 epoxy 點樣用。好似頭先阿 Samuel 咁講螺絲點樣寫 tag rider， 其實呢啲係正係 Serpentine 嘅 report， 佢好長，但係佢個重點就係講緊一啲好簡單嘅，就係呢一個係一個完全新嘅媒體，呢一個係同你背後睇到啲畫有分別嘅部分，點樣可以改變我哋嘅合作方式，令到呢一堆做緊呢個媒介嘅藝術家可以真正做到作品，同埋嗰個創意可以 input 到去可能其他方面。同步地，嗰時候 Art Council 就出咗一本書，都係講緊When Technology Needs Artists， 好似個名係大概咁，就係講緊我哋 Serpentine 有呢個 report 啦，咁同步地就係 Art Council 就講，唔係淨係藝術界 ask for 支持，而係其實藝術家當佢做新媒體，用一個新嘅 approach 去對待一啲媒介嘅時候，究竟佢點樣可以幫到科技公司去諗點樣去呈現一啲新嘅體驗呢？咁我覺得佢哋3位透過自己嘅分享嘅時候，就好用自己嘅故事去 share 咗呢一個 Serpentine report 裏邊講緊嘅嘢，一啲好具象嘅描述。你仲可以問又未完㗎嘛？我一個就小心啲啦。佢嗰個一個問題有其實嗱，即係我都想問下大家，因為大家都做過 microwave 啦，亦都離開咗啦，所以可以暢所欲言，暢所欲言嚇，即係冇乜所謂嘅。咁你哋覺得其實一個比較好嘅方向發展，你係想見到啲乜嘢嘅？即係譬如microwave 嘅其實個力量都真係好弱嘅，我覺得。咁其實你會想見到一個乜嘢嘅狀態咧？你會係咪有一啲咁樣嘅 policy 嘅 paper 出咗嚟，或者係有啲人係即係做多啲research 係關於你哋嗰個生態
嗰樣嘢咧？即係我而家覺得我喺度諗緊，要 nurture 一啲香港嘅 media artist，其實係需要一啲乜嘢嘅，即係藝術界要做啲乜嘢business 界咁已經即係見到啦，係咪？即係 business 界要做啲咩？佢哋肯出錢，咁就可能已經 OK 啦咁。咁但係 technology 界又要做啲咩嘢咧？咁即係我覺得係咪你哋都會有一啲嘅諗法啊？其實好難答呢個問題，但係第一就 microwave 其實好緊要嘅，即係你覺得個力量好弱，即係第一我覺得即係唔係嘅，對於我嚟講唔係嘅，即係因為嗰陣時佢係一個好孤軍作戰嘅狀態嘅，即係當時係咁即係我係喺嗰陣時候先有機會接觸到一啲當陣時即係話已經好出名嘅外國嘅一啲 artist 啦，睇到佢點樣做法啦，好似阿 Sam 講咁樣啊，我即係記得阿 Jeffrey Shaw 哇咁樣個做喎，原來話好勁抽喎咁樣，咁係好緊要嘅，其實好緊要嘅。咁你話，但係其實我見到 microwave 佢都好盡力嘅，即係佢已經試咗好多種唔同嘅形態。但係你呢一刻問我，即係應該點樣再做會好啲，我真係答唔出喎，真係。你有冇啊？我成日都同啲合作嘅機構提議，但係即你都知道我啲提議其實係 worth nothing 啊嘛，即係對成個政策，即係我哋個角色其實好渺小。如果你問我嘅話咧，我只能夠對照其他地方嘅做法。因為我諗頭先 Zoe 其實帶咗或者其實個 symposium 唔係 symposium， 即係今日個 topic 裏邊嗰個字咧，嗰段文字其實講咗一個好重要嘅 point 就係咧，我自己啱啱做東九 venue partner 呢段時間咧，雖然佢而家直頭 cancel 咗個 scheme 啦，即係冇咗 venue partner，咁但係我覺得嗰段時間正就係其實係要繼續 nurture 一班 artist 去做更加多嘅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最重要嘅一啲嘅 policy 嚟嘅，因為咧唔係一個 show 或者一個 seminar，我哋就已經可以做到嘅嘢嚟嘅。咁譬如我用翻我哋作品嗰啲機械臂啦，即雖然其實我而家都盡量避免用啦，費事俾人話我抽水啦，係啦，即加晒啲 key element 就 OK。咁但係個機械臂，咁可能我嗰一刻要試嘅時候，可能我都已經試咗幾個月先試到。咁但係我試完幾個月之後，我仲要繼續去摸索個形式要點 present， 咁變咗你冇翻1年半載，甚至乎你講緊係一個2-3年以年計嘅 process 嘅話，其實做唔到嘅噃。咁但係香港嘅 scheme 又好，或者個 support 啊 sponsorship 又好，咩 funding 都好咧，其實係爆煙花嘅，即係嗰啲係 one-off project。咁人哋咧嗱，你可以做第二屆嘅，咁但係第二屆要換晒 content， 咁即係由來嚟過啦。咁係未有呢種 development， 亦都未有一個好 dedicated 嘅 centre， 去真係去聚呢一班人，有埋 artist in residence， 有埋 mentorship 各樣嘢係未有我即係對照其他地方。係個承先啟後就變咗係一個 informal 嘅狀態咯，即係佢唔係一個 apprenticeship program， 就係我識你，你識我咁啱，我又再識你，咁所以我哋就係Do Re Mi咁樣慢慢咁樣學，更加多係即係一個好似好有，雖然係有機，但係我覺得呢個摸索對於好多真係啱啱出嚟嘅人嚟講係好困難嘅。我都重申一次，其實 microwave 都係好重要。喺我嘅角度裏面，即係譬如咧，我譬如讀書嗰陣時跟阿 Keith 做 microwave 咁樣，就係因為嗰次做完之後更加令我對呢樣嘢，因為我有實踐到啊嘛。咁你知我哋嘅學校係比較有趣啦，咁亦都好多係啦。咁有實踐嘅時候就更加令件事更加深刻啦。咁所以even 我真係之後出嚟去做嘢也好，真係落手去做 microwave 都好，跟每一年其實都好 surprising 嘅 work 也好。所以頭先你話究竟調翻轉就係其實嗰個目標係乜嘢啊？目標係要追個 KPI， 每年 microwave 嗰個人數，咁其實呢幾年都好多人去參觀嘅，定係其實要 nurture 一啲唔同嘅 artist， 即係或者係令大眾對 media art 更加多嘅認識，因為好睇個目標係啲咩，同埋尤其係即係譬如我做咁多年到，其實都話多唔多，即係8年9年咁樣啦。咁其實睇到個 trend 係好唔同嘅，即係以前開頭嘅時候其實好難做，因為嗰陣時嘅科技唔係
唔係普及到我買嗰個 VR 就係 VR。以前啲 artist 可能整一個類似 VR 嘅嘢，然後扮 VR。嗰陣時嗰個比較未係好 art tech，好似一個 product 嘅東西。以前真係好土炮去做一啲 device，頭先香水嘅琴咁樣，係啊。咁反而到而家係真係好多時都好 product 化，真係帶個 VR，然後佢換個第二個 program 就係另一件 artwork。或者可能咧，4間房係4面 projection，我下次用3面，然後今次係花，下次係水，咁即係其實都係換，即係嗰個又好唔同。所以其實係好睇嗰個目標，即係其實因為我做咗咁多年嘅時候，更加旁觀地見到嗰個 trend 就係咁樣去。咁個科技上也好，或者係嗰個目標其實係咪又開始 shift 又唔同咧？同埋再challenge 啲就係可能呢1-2年開始有 AI 啦，咁會唔會又唔同咧？咁樣係咯。係咪夠鐘啊？你會唔會想回應一下？我同阿 Keith 都有參與嗰啲mentorship program，即係嗰啲ADC 嗰啲。咁其實而家多咗好多呢咁嘅東㗎啦。其實我覺得香港即係整體個氣氛一定係好過以前嘅。咁但係你話係咪朝住一個好的方向咧？我呢個唔係好肯定嘅，即係唔係好肯定嘅。因為大家始終我自己覺得啊，media art 即係前後受敵啊！嗰個情況咧就係你俾錢嗰個同埋睇嗰個，其實佢哋嘅而家佢哋嗰個要求咧係一致嘅，即係俾錢嗰個同睇嗰個，但係只不過係 artist 有時想做啲嘢咧，未必係 align with 俾錢嗰個同埋睇嗰個嘢。即係我自己覺得呢個係最大嘅困擾嚟嘅，即係對於我嚟講。我哋開頭傾呢個 talk 嘅時候，有提到一個好好笑嘅位，我哋笑咗好耐嘅啲關鍵詞組合，即係呢排興啲乜嘢，我哋將佢懟晒落一個 project 嗰度，咁咧嗰個就中㗎啦，係啦，但係時間就夠㗎啦，咁所以嗰啲關鍵詞晒成個 list 出嚟啊嘛，係啦，都係嗰啲啦，係啦。係，我哋好多謝大家今日嚟到呢一個講座。咁我哋3點鐘亦都會有我哋嘅演出環節，嚟自於 Isabella 嘅 I See Blood in the Sky。咁希望大家如果有興趣話3點鐘嘅時候翻嚟啦，謝謝。